Hello， 大家好，我係 Jackie。今日嘅話咧，同大家去睇下我哋一個中山第四座住宅，中山首創宋四庭院3進門設計嘅一個住宅。咁呢個名稱咧就叫做奇關悅來啦。奇關悅來呢個名稱嘅話咧，係以我哋著名嘅2條路而命名嘅，奇關西路同埋我哋嘅一個悅來南路。悅來南路係我哋金融街，奇關西路係我哋一個主幹道。主要呢一個樓盤嘅話，除咗係第四座住宅之外，個地段好靚仔嘅。咁成個小區設計嘅話咧，係要採用翻我哋一個風水大宅3進門庭院嘅一個中式設計嚟做我哋嘅一個交樓標準啦。咁而且嘅話，我哋嘅戶型嘅話，講翻係第四代住宅，咁佢主要傾向於乜嘢咧？主要咧就傾向於我哋嘅一個贈送面積啦。咁佢個贈送面積嘅話咧，非常之靚仔啦。佢主要有3種嘅在售戶型，第一種咧就係我哋106嘅話咧，咁佢個戶型咧售率係去到130%嘅。換句話嚟講，你買106嘅話咧，你就可以享受到130幾平方嘅一個平層嘅一個性價比啦。第二個就係123個戶型嘅話咧，咁佢嘅享受嘅就係160幾平方嘅一個售率，最大嘅戶型148平方。咁佢所贈送嘅面積嘅話咧，等同於差唔多210方咁大嘅大平層啦。咁佢所有嘅一個園林設計咧，大家展示我俾大家睇下。我哋所有嘅園林設計咧，都會傾向於我哋嘅一個古色古畫嘅一個書香世代嘅一個咁樣嘅設計啦。咁加上嘅話咧，最緊要就係咩咧？佢嘅贈送率真正折合落嚟個價錢，比我哋周邊二手房嘅價錢更加具有性價比，更加之平。咁而且嘅話咧，我哋呢一個奇關悅來嘅話咧，話明係第四座住宅咧，咁佢個設計上面嘅話咧，係會比較傾向於我哋嘅空中花園，同埋我哋嘅一個日照時間嘅一個人體工程學嘅一個學問嚟打造我哋第四座住宅嘅。換言之嚟講嘅話，你住喺呢個第四座住宅，哪怕你唔買，你過嚟參觀下都好，你都會刷新你嘅認知。因為呢個樓盤一旦誕生出嚟之後，我哋成個地產界都轟動晒。所以如果你中意嘅話，一定要過嚟親身感受現場。好啦，即時去片送上我哋樣板房視頻參觀睇睇。一齊嚟參觀下我哋第四座住宅嘅一個106方嘅設計嚇，買106享咧享受130幾平方嘅一個戶型設計，頂尖嘅交樓標準，一齊嚟睇下。第四代住宅有一個好處就係你眼見好多個面積，佢都係贈送嘅。尤其是我哋呢一個面積，個廳嘅呢一個飯廳位置呢間，其實係間房間嚟嘅，但係我哋交樓嘅時候已經幫你剝咗佢，所以嘅話咧，呢邊係一個贈送面積全贈送嘅。呢個係3房2衛嘅一個設計，親客一體化。咁我哋第四座住宅咧會比較傾向於一個戶外嘅活動空間，所以嚟講嘅話咧，我哋留意下視頻睇落去，你就知道啦。我哋每一個戶型，我哋嘅陽台都係特別之大氣，因為咧我哋係以一個空中花園嘅一個點綴嚟到設計我哋呢一個陽台嘅。嗰陣時我哋加樓嘅時候咧係唔會封玻璃，我哋係正常去加樓比例，種花種草都冇問題嘅。咁呢邊就係廚房位置，廚房位置嘅話咧，都係用翻我哋嘅一個進口嘢嘅廚櫃啦，同埋廚台。我哋呢邊嗰個3件套咧，都係德國製嘅一個3件套廚具嚟嘅。咁呢邊嘅話，生活陽台主要俾你放洗衣機嘅，就唔多展示啦。呢個咧就係中間廳兩邊房嘅飛機蜻蜓戶型設計嚇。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呢一個房間啦。嗱，呢個房間亦都係贈送面積，全贈送，係全贈送嘅，唔係半一半種啦，係全贈送我哋呢個面積嚇。咁呢邊嘅話咧，就公共衞生間，用翻我哋 Total 同埋科立嘅一個浴具同埋3件套啦。呢個咧就係我哋長輩房朝翻南向。咁樣嘅話咧，我哋第四座住宅除咗會有多啲嘅戶外活動空間之外嘅話咧，我哋係會比較注重我哋嘅採光面嘅。我哋可以發覺下我哋呢邊咧，客廳同埋我哋嘅房間，我哋個嘅落地窗咧都會比一般嘅樓盤會大。因為我哋會注重翻我哋嘅一個採光面，同埋我哋一個會吸收陽光嘅一個闊面啦。呢個主人房嘅話咧，就會有主人房衞生間啦，同我哋公共衞生間一樣，都係智能馬桶嘅一個交樓標準嚇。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20個平方嘅一個主人房嘅一個房間啦，咁樣嘅。咁再次重溫一下嚇，呢個係106方，買106享受我哋嘅130幾平方嘅一個
設計，同時最平嘅價錢，新樓上有間150萬啫，有成交㗎啦。全屋美的智能高端系統加我哋全屋中央空調，唔係風管機，直接就係中央空調。齋係成一個中央空調嘅話咧，再用我哋最高端嘅品牌嚟講嘅話咧，最起碼要費10萬蚊，先至可以做到我哋咁靚仔嘅中央空調。所以嚟講，折合翻個單價，比我哋周邊二手房仲加要平。如果你中意嘅話咧，不妨傾傾啦，加我 WhatsApp 或者 WeChat 俾電話我都 OK 嘅。好 ，Let's go 去睇下我哋大少少嘅123。嗱，再睇一間我哋123平方嘅單位嚇，呢個同樣係第四代住宅嘅設計啦。入翻嚟重溫翻我哋頭先樣板房講一句，第四代住宅會比較傾向於戶外活動空間同埋贈送面積多嘅。我哋而家睇到個廳，由呢一盞燈一直打過去，我哋幅牆全贈送，係全贈送，唔會話咁少係計一半啊，送一半咁樣，唔係嘅。同時，我哋呢一個就係我哋空中花園嘅一個設計啦，比較傾向於我哋每日嘅一個採光面，會俾我哋吸收更加多嘅太陽，再去做我哋一個比較有生機嘅一個生活。成個廳咧，兩幅牆之間嘅闊度比我哋106方會闊好多。106嘅話就4米，呢度嘅佢係傾向於半橫廳設計，但係係會有6米嘅。咁呢個係南北通透嘅空中花園，朝翻南向。呢邊咧有一個副陽台朝翻北向，咁餐廳嘅位置同埋廚房咧，佢嗰個設計咧就比較中規中矩啲啦，就冇咩突破式嘅。轉頭148方嗰個咧就有突破啦。咁呢個咧就係同樣嘅家裏標準啦，德國製嘅3件套嘅廚具啦。呢個咧係洗碗機嚟嘅喎。我哋3個樣板房家裏標準，佢同樣都係洗碗機同埋我哋嘅消毒一體化功能嘅，好靚仔㗎。咁然之後咧，佢嗰個家裏標準咧，所以都係進口式比較靚嘢啦。咁呢個戶型嘅話咧，佢就係3房3衛嘅家裏標準。嗱，呢一個咧係我哋嘅長輩房，大概就會有19個平方到嘅，朝翻南向，就點樣放床點樣放衣櫃得啦。咁呢個咧就係兒童房，如果你係話少人居住，但係嘅話會有客戶或者親戚朋友過嚟嘅話咧，你可以安排佢瞓呢間。點解？雖然係房間細，但係佢會有套間。呢個就係佢嘅特別之處啦。佢嘅特別之處就係我哋嘅客房係會有套間嘅。咁呢個就係公共衛生間。咁公共衛生間嘅話咧，亦都係我哋 TOTO 同埋科勒嘅一個品牌。咁呢個就主人房啦。主人房唔單止有套間，仲會有一個全贈送嘅一個大嘅衣帽間。成個衣帽間嘅話會有10個平方嘅。所以嚟講嘅話咧，佢呢個全贈送，買123，享受嘅係166平方嘅一個面積。呢個就係我哋嘅套間啦。套間嘅話咧，佢都唔話細嘅，都比較靚仔。朝翻南向，都係嗰句，我哋第四代住宅嘅話咧，咁佢傾向於就係每一日係可以見到陽光嘅時間，日照時間係會比我哋傳統住宅嘅話咧更加之有突破。所以嚟講嘅話咧，呢一個123平方嘅話咧，真係刷新咗我哋成個一個同行地產同行嘅一個認知，亦都刷新咗好多客戶對於佢未來住宅夢想之家嘅一個定義。咁所以嚟講嘅話，呢個位置佢個價錢嘅話咧，最平手頭上有間123平方，只需要180萬，搞掂㗎啦。最平嗰間嚇，所以嚟講嘅話咧，佢呢個靚仔仔嘅一個第四代住宅，如果你中意嘅，真係要親身過嚟感受下現場啦。因為視頻俾到你感覺，只不過係一個認知，實際感受到個現場先至叫震撼，刷新你嘅認知。好啦，咁啊加我 WhatsApp 或者 WeChat 都冇問題嘅。好啦 ，Let's go， 我哋一齊去睇下我哋最大嘅戶型148平方。嗱，呢個就係我哋最大嘅戶型148平方㗎啦，而且呢個戶型嘅話，你買148用起要去超到200，點解？成間屋送咗60個平方俾你嘅，呢個咁靚仔嘅話咧，就係我哋嘅空中花園啦，陽台改嘅空中花園嚟嘅，而可以自己佈置我哋嘅綠植啦，同埋我哋嘅水景都 OK 嘅。嗱，我哋呢個板房好用心嘅，雀仔、鸚鵡都係用活的，不是塑料嚇。咁呢個廳嘅話咧，俾人哋感覺嘅話十分大氣啦。佢而家朝翻南向咧，而且嘅話咧，成個廳佢嘅佈局嘅話咧，非常之方正格局嘅。你可以距離你就見得到噶啦。我哋前後距離個闊度嘅話係接近6米，
前後嘅話咧係唔包我哋嘅空中花園嘅話咧係已經係接近5米，所以話成個廳嘅話有30個平方咁大㗎啦。咁呢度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當然我哋交樓時候俾你嘅話咧係唔係開放式廚房嘅，我哋係會有風窗交樓俾你嘅。我哋係精裝修交樓㗎，而且嘅話咧，我哋呢邊嗰個餐廳位置嘅話咧都唔會窄嘅，你放咗8人大台、圓台都 OK 嘅。呢一個位置嘅話咧，佢嘅闊度嘅話大概就去到有成接近4米咁樣嘅。咁呢一個位置咧就好巧妙啦。呢一個位置嘅話咧，呢個係一個中廚位置，佢變咗一個休息間。呢邊咧係一個西廚位置，佢就做翻一個廚房位。因為我哋嘅廚房嘅位置交樓嘅話咧，呢一個位置係全贈送嘅。係全贈送嘅，加上嘅話咧，總會有翻個生活陽台俾我哋做翻我哋呢一個放洗衣機啊、放雜物咁嘅地方嘅。我哋以後交樓咧會有風窗啦，加上嘅話咧，我哋中西廚合璧嘅話，成個空間感就出咗嚟㗎啦。咁我哋呢度交樓嘅話咧係5房嘅，第一樣品房咧做咗4房，點解？轉頭同你講啦。呢個咧係我哋嘅長輩房，即係父母房啦，佢會有個套間嘅。我哋成間屋咧係5房。3衛嘅設計，所以嚟講嘅話咧，佢嗰個空間感利用得非常之足嘅。我哋係全部交樓都係精裝修交樓俾你嚇。好啦，咁就睇翻呢度一間房啦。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衞生間，咁就中規中矩，唔會有太大嘅特色，但係會比較寬敞。我哋個交樓標準嘅話，都係用翻我哋一個進口品牌科勒嘅一個進口品牌嘅。呢個咧就係房中房設計。呢一個位置就係房中房，呢度2間房嚟嘅，呢度一間房，呢度一間房。呢一個房咧係全贈送嘅，係全贈送㗎。我哋呢個房係仲有一樣嘢，唔好意思咁多位街坊，我哋呢邊嘅話講漏咗一樣嘢，我哋間父母房即係有衛生間嗰個父母房咧係全贈送嘅，成間房全贈送。呢一間房亦都係半贈送。呢個係我哋嘅第4間房啦。咁第4間房嘅話咧，佢有16個平方嘅，你點放床、點放衣櫃都冇問題啦。咁就到翻我哋主人房啦。主人房嘅話咧，成間主人房係會面積咧同我哋嗰個廳差唔多，有30個平方啦。咁呢個咧亦都係朝翻南向嘅，睇翻我哋園林位置。攝影師你可以睇下我哋嗰個園林啊。我哋呢一個宋氏庭院嘅一個設計嘅話咧，就係我哋呢一個園林嘅主要特色啦。咁美中不足咧就係我哋呢個衣帽間咧，相對嚟講可能會細啲，但係嘅話咧，我哋個衛生間會彌補翻我哋呢個缺點咧，嚟衛生間咧就好大嘅。我哋交樓標準嘅話咧，係成個衛生間都係用我哋智能馬桶作為交標嘅。咁講翻價錢先嚇，講翻價錢咧，呢個就係17000幾度有成交嘅。咁你大概就去到260萬度，你就可以買到一間接近210平方嘅一個大平層戶型啦。呢個就係中山第4代住宅首創嘅一個亮點，亦都係中山人嘅驕傲。如果中意嘅話咧，不妨可以睇睇。